你係咪傻豬？你係咪傻豬嚟㗎？你使唔使咁肉緊啊？咁你而家即係睇呢個評價呢靚咯，即係都有不足嘅。我唔中意佢嗰個索繩咯。不過唔知係咪日本車好多都係咁嘅咧？即係你本來瞓喺度，你去坐喺度係索繩咁樣上去啊！好似而家我架咁。即係推上去，只不過係索住佢，呢度係坐喺度嘅。如果唔係咧？